I'll take you travel around to San Francisco. Any place that you want, and I find a way go. I'm gonna show you how to feel. Told you that you'd be my serendipity. I wanted you until I die. I said it too. 大家好，我係 Yanny。喺3月嘅時候，我哋去咗桂林旅行。原本諗住報大寒假期嘅，不過咁啱放假嗰陣，佢哋都係未成團嘅。但係又懶得自己 plan 行程去自由行喎，諗下，不如就試下喺小紅書度揾下當地嘅旅行團啦。一於試下佢服唔服。想揾呢啲旅行團好簡單嘅啫，你喺小紅書度只要 search 桂林。下面就成堆都係旅行嘅廣告嚟噶啦，是但 click 一個入去，問下佢哋，佢哋就會 send 個行程俾你睇。呢個就係我哋報嗰間行程啦，有呢4日3夜會去嘅景點同埋行程。最後仲會有接待標準，即係交通、酒店、導遊、用餐嘅安排。睇完覺得冇咩問題，咁我就俾咗一半訂金啦。之後自己訂埋高鐵票，2個人來回大約係1500蚊。到時佢就會安排司機喺車站接我哋去酒店，大致流程就係咁啦。好快就到咗出發嗰日啦，我哋一於睇下佢呢個旅行團服唔服啦。去嘅時候，我哋喺西九龍高鐵站搭去桂林西嘅，車程好快，只係需要3個鐘就到啦，瞓一覺就差唔多。3月桂林係處於雨季，我哋去嘅時候呢幾日每日都係有啲陣雨嘅，雖然都係毛雨，但係地下濕濕立立，加埋不時會飄下雨粉咁，其實都幾影響心情㗎。不過好彩，我今次有着 Unleash 嘅防水風褸，佢透氣得嚟又防水。呢幾日好彩有佢咋，令到我哋出行方便咗唔少，唔使着雨褸，又唔使擔遮，就咁行出去，個身都唔會濕。大約20分鐘，司機就車咗我哋去到酒店啦。呢間就係我哋喺桂林住嘅酒店，分別住咗2晚。雖然細細間，但係佢嘅衛生條件都唔錯，而且地下係瓷磚，唔係用嗰啲陳年嘅毛氈啊。今日嘅行程係自由活動，旅行社嘅安排就只係由車站接我哋去到酒店嘅啫。之後今日嘅行程就係我哋自己去玩噶啦。飯都未食嘅我哋，梗係第一時間出去揾嘢食先啦。呢間盧東江米粉係好出名嘅33年老店，佢係得呢一間咁舊嘅鋪頭，寫住總店嘅先至係正版。其他有幾間都叫做老東江米粉嘅，其實都係翻版嚟嘅。桂林食米粉好平，12蚊左右就有一碗啦。呢間嘅米粉係我哋呢幾日食過最好食嘅，佢嘅湯都好夠味，非常之值得推介㗎。但係唯一美中不足嘅就係佢哋嘅環境有少少差。食完嘢就去咗東西巷啦。呢度好明顯就係一個旅遊景區，佢係一堆重建嘅古代建築，係一個賣手信嘅旅遊區。
除咗手信之外，都有好多旅拍嘅店鋪。冇乜嘢行，我哋就過咗對面嘅正陽步行街啦。正陽步行街呢邊嘅嘢食就比較多，除咗成條街都有嘅啤酒魚餐廳之外，仲有好多嘅小食檔可以買嘢食，啱晒鍾意掃街嘅朋友。我哋都買咗幾款糕點，就返酒店休息啦。等到夜晚再出嚟食嘅。呢款馬蹄糕最值得推介，食落係好懷舊嘅味道。夜晚就有更多嘅小食檔開咗。酸嘢都係邊行邊食都已經幾飽下，唔係好想再食晚飯啦。整一杯咯。呢度間間啤酒魚都話自己係金獎，油茶都係當地嘅一款特色嘅飲品。我哋試過個味道，就真係有啲一言難盡啦。向南一路行，就會去到呢一個日月雙塔。日月雙塔夜晚會開燈，開咗燈係會比日頭靚好多嘅，所以推薦大家夜晚先嚟。今晚嘅晚餐就揀咗呢一間美團團購57蚊就有好多樣嘢，非常之抵食，味道就還好啦。到處都係桂花糕，買埋個芒果花返去做宵夜先。唔知咧，梅子粉。原本諗住去逍遙樓影2張相，但係過到去嘅時候，佢未11點就已經熄咗燈啦，咁就唯有第二日再嚟過啦。第二日喺酒店食咗個桂林米粉做早餐。呢間酒店早餐係有油茶可以俾你斟嘅，早知我就喺呢度飲一啖就算啦。今日嘅行程同原定嘅行程都係唔同咗嘅，係會攞埋行李去陽朔，今晚會住喺陽朔嗰邊。另外我哋由於
團係唔夠8個人嘅，所以唔係搭旅遊巴，係搭呢架9人車，而且係冇導遊嘅，司機會兼職埋導遊，即刻覺得好似有啲服添。而且我哋係由3個家庭拼團嘅，同團嘅行程都有少少唔同。佢哋會搭4個鐘船去游漓江，去到陽朔先落船，而我哋就會搭車去陽朔，途中會經過渡口，搭電動竹筏就係我哋其中一個行程啦。我哋就係坐呢啲電動竹筏，大約坐50分鐘。開頭嘅時候有啲霧，周圍嘅景色都望得唔係好清，而且個天比較灰。終點就係呢個望夫石啦，你哋又揾唔揾到個望夫石喺邊呢？我覺得好似就係呢一個啦。回程嘅時候出咗少少太陽，沿途景色即刻靚咗。我哋嘅其他團友就係搭呢一架大船，坐4個鐘去到陽朔㗎喇。坐完竹筏就去興平古鎮，佢嘅呢段景色真係非唔錯㗎。如果有機會去山頂嘅話，咁個景色應該會非常之好。可惜我哋行程上係冇上山頂。興平古鎮完全係一個新起嘅古代建築村鎮，入邊除咗呢個20蚊人民幣嘅打卡點呢，就係一堆啤酒魚同埋手信啦。基本上我哋個人認為冇乜嘢好行。企呢個位呢，就要錢。呢條因為今日中午冇食團餐，所以係每人會退返30蚊嘅餐飲費俾我哋。我哋自己走咗去食一間啤酒魚，我哋叫咗一條叫龍水骨嘅當地特色魚，150幾蚊一斤。但係食落除咗冇骨之外，就冇咩特別啦。叫返一般嘅草魚都 OK 噶啦。呢條魚貴草魚成8蚊㗎，釀田螺都幾好食。湯亦都幾好飲。啤酒魚就麻麻地啦。冇特別唔會返轉頭，埋單就270蚊。下一站就到陽朔啦，先去喜塘酒店上面嘅喜塘雲上 cafe。司機放低咗我哋喺度，就去接我哋嘅團友啦。咁我哋就喺呢度休息，影下相。呢度嘅環境真係唔錯，佢嘅風景好開揚。而且坐得好舒服，好寫意。呢間咖啡值得推薦。
上面仲整咗幾塊鏡嚟俾你打卡用。食埋個下午茶就出發去御龍河坐竹筏啦。冇錯，又係竹筏，不過今次係手動嘅竹筏，一艘200蚊可以坐2個人，時長大約50分鐘。我覺得呢個比頭先坐嘅電動竹筏舒服，同埋佢真係用人手劃㗎，慢慢咁樣行，非常寫意。沿途嘅風景都比漓江好，可能因為啲霧散咗啲。呢個竹筏嘅特點就係有呢一個下坡同上坡嘅路段。途中我見到唔少人玩呢一個電動滑翔傘。張家界嗰啲咧，高尖啲。桂林好多竹筏，我覺得揀一個嚟坐就夠啦。我會推薦坐御龍河嘅竹筏，之後就去隔離坐埋個熱氣球。個熱氣球係非常之唔推薦大家嚟玩㗎。時長5分鐘，上面嘅風景唔係話特別好，影相亦都影唔到啲咩。主要係靠佢哋呢個航拍機嚟幫你哋拍片，但係一條片就係要90蚊嘅。之後睇返呢一個熱氣球嘅價錢，原來一個人要135蚊，電動滑翔傘就要425蚊一個人，都幾貴㗎。差唔多5點，今日嘅行程就完結啦。之後就返酒店自由活動。喺陽朔，好多遊客都會租呢啲電瓶車代步，唔使牌。不過如果唔識揸嘅話，就咪搞啦，好危險㗎。呢個就係今晚嘅酒店，細細間，有好討厭嘅陳年地氈，清潔都還可以，不過就冇桂林嗰間咁乾淨啦。等雨停咗，就出去揾嘢食，行下街啦。陽朔其實好細嘅啫，西街就係佢呢度主要嘅商業圈，一入去就會有一堆啤酒魚，路邊都會有表演睇，有啲化好晒妝揾你影相嘅人，但係呢啲都有機會係要收錢嘅，所以影相之前就記得要問清楚先啦。有酒吧可以飲下嘢，不過會唔會劏客就唔知啦。我冇入到去呢啲地方。呢啲寫住免費參觀嘅，其實入邊都係賣啲紀念品嘅啫。
當然唔少得可以租民族服飾影相嘅地方啦。主要都係喺呢一個湖邊度影相，但我覺得呢度影相麻麻地，風景唔係話非常之靚，所以都係以後再去鳳凰古城嘅時候先再影啦。今晚嘅晚餐就喺呢度附近食呢一間老表記，團購149就有呢個2人餐，好多嘢食。最有驚喜係呢個串燒，好好味，呢間嘢都值得推薦。食飽就返去瞓覺啦。螺絲粉呢個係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，豪園國際大酒店，個名都幾豪氣。第3日早餐又係桂林米粉啦。今日酒店門口有個阿婆喺度賣鞋套，我哋就買咗對嚟試下。呢個鞋套雖然唔係完全防水，但係喺呢啲濕濕立立嘅路面呢，可以唔使整污糟對鞋都幾好㗎，而且鞋底仲有啲防滑嘅墊，睇上嚟都唔會跣親。再加埋 Anish 呢件防水外套，咁落毛毛雨都冇有怕啦。今日嘅景點係銀子岩，落完車都仲要行一段距離先上到去入邊，路邊會有啲嘢食賣。呢度會派一個耳機俾你，咁你行到指定嘅地點嘅時候呢，佢就會有錄音同你介紹翻眼前嘅景點，會話俾你知呢一嚿石頭嘅歷史係點樣。銀子岩係一個由時間同水滴雕琢而成嘅地下奇觀，頭頂懸掛嘅鐘乳石雪白透光，好似倒插嘅冰柱，尖尖地層層疊，係雨水同礦物質一滴一滴經歷咗幾百萬年而形成嘅。呢一嚿石由上至下延伸生長，仲差少少，佢就可以連接到地面㗎喇。呢個景點同真嘅龍脊梯田又真係有幾分相似喎。入邊仲有好多各種唔同嘅鐘乳石景觀，相當之大。我哋總共行咗個幾2個鐘。呢啲有啲望落都幾恐怖㗎，好似睇緊鬼片咁。呢個景點都好值得嚟睇，不過越行到入邊，空氣就有啲稀薄，感覺就有少少缺氧啦，有啲局促。行完銀子岩，食返個頹廢團餐，之後就坐車途經十里畫廊。一個月亮山，停低影咗幾張相。呢個十里畫廊就算係參觀完啦，然後就會返去桂林啦。返到桂林就帶咗我哋去呢個購物點度購物，睇完冇咩嘢好買，一路行到尾出返嚟就算啦。呢個購物點都算好㗎啦，行完就算，唔似上去啲房仔度賣你珍珠粉嗰啲。行完購物點，今日嘅行程就咁完結啦。
其實時間都係非常之早嘅啫，4點都未到，我哋就返咗嚟第一日住嘅酒店啦。之後又自由活動，放低嘢就出發去附近嘅穿山公園。呢個公園比較少遊客，風景都唔錯，啲人影相就多數影呢一條橋，湖面嘅反射之下都幾靚㗎。影2張相又落雨啦。湖上呢個姐姐無懼風雨啊，一路喺度直播緊。公園嘅植物都生得唔錯。晚餐我哋就揀咗呢間新國嘅油茶，啲餸都幾好味，值得推薦。尤其係佢呢一個燒鵪鶉，好惹味，不過好辣。食完時間尚早，今晚可以去參觀下逍遙樓啦。佢呢度8點半之前係開放俾人入去參觀嘅。上到去就可以俯瞰漓江啦，一覽附近嘅景色。呢個攝影師唔錯，好努力咁樣教佢個客擺 pose。行多一陣，今日就早啲返酒店休息啦。第4日一早嘅景點就係象山公園。公園唔係好大，一個景點係呢個水洞穴，即係象鼻嗰個窿。行去另一邊就係第2個景點，可以睇到象山嘅全貌。呢啲竹筏50蚊一個人，得個10幾分鐘，冇咩特別嘅嘢睇，唔推薦坐啦咁就。行完象山就去隔離嘅知音碼頭睇呢一個日月雙塔。不過日頭嘅日月雙塔真係冇乜嘢好睇。日月雙塔影相最靚都係呢一個知音碼頭個右邊少少呢一度啦。下一站就係佢嘅行程入邊有講嘅食桂林米粉啦，就係呢一間張擔擔米粉。但個米粉我覺得冇我哋第一日食嘅蘆東江米粉咁好食。而且佢個麵一定要乾撈，個湯好似滾水咁，加完個麵即刻冇晒味啊！食完麵就出發去古東瀑布啦。
入邊有景區嘅導遊帶團。一開頭就有自選項目，10蚊坐竹筏，個竹筏距離都幾短，不過10蚊就有得佢啦。落咗竹筏就有啲小遊戲俾你玩下。之後介紹下點爬呢一個瀑布，係要用10到15蚊去買個草鞋，同埋借安全帽，先至可以爬嘅。不過嗰日天氣又凍，水又漲，我哋就冇爬啦。呢度就係可以爬嘅瀑布啦。如果爬瀑布嘅話，就會沿住一側一路爬上去，總共有6、7個瀑布，一路都會喺呢啲河邊行嘅。如果夏天天氣熱嘅時候嚟玩，應該都幾好玩㗎。上面有個大瀑布啊！到呢一個大瀑布就係終點啦。唔爬瀑布嘅話，就行路上山，有樓梯可以慢慢行嘅。如果而家唔想再向上行嘅話，就原路返入口。結果得返我哋同2個團友一齊行上山。沿途風景唔錯，小橋流水，只有啲青蛙雕像同埋小景點，都幾舒服㗎。在8公里之外，还要往前走很久。那以前有人走2个小时都没找到源头在哪。不過上山容易落山難，到落山就開始攰啦。我哋唔想行，就坐咗呢個20蚊嘅飛索。結果佢淨係玩得幾十秒，原來一路落到山腳嘅係呢一個50蚊嘅小火車。如果大家真係唔想再行樓梯嘅話，就留返啲錢嚟搭呢一個小火車啦，佢可以直接送你到山腳。終於行到山腳啦，我哋嘅行程都結束啦。而家先3點，
我哋嘅車飛就買咗7點半，冇理由咁早就去高鐵站坐㗎啦。咁我哋就叫司機車咗我哋去萬達廣場度行下街。行到咁上下，食埋個晚飯先至再去高鐵站。要預多少少時間去車站啊，因為桂林啲路就比較細，一繁忙時間呢就會塞得好犀利。呢段31分鐘嘅車程，我哋係搭咗1個鐘嘅，好彩最後都仲趕得切。同埋我哋自己搭車去高鐵站嗰程，可以同旅行社報銷30蚊嘅。咁今次呢個4日3夜嘅桂林旅行團就呢度就結束啦。呢個旅行團有冇伏呢？其實我就覺得冇咩伏嘅，算係小伏啦。我哋先睇下佢嘅優點。首先，佢嘅價錢係真係幾抵嘅。左邊係佢每個門票嘅價錢，然後再加埋我哋嘅酒店團餐，大約就係呢度790蚊啦。計埋行程當中嘅交通費用嘅話呢，就880蚊，其實係好抵噶。仲有人揸車接送喎，唔使自己揾車，唔使 plan 行程，所以佢嘅 CP 值都係還可以嘅。至於缺點呢，就係因為我哋嘅人數唔夠8個人，所以今次係冇導遊嘅，淨係得司機。司機淨係接你去到景點就會掉低你噶啦，然後個景點呢，你就自己行，一路都冇人會同你講解，咁樣就會冇咩人啦。相信如果有導遊嘅話，呢一個情況係會好好多嘅。其次呢，就係交通方面啦，我哋人數唔夠啦，就淨係安排坐9人車嘅啫。如果冇行李嘅話，都仲可以嘅。但係因為有2日我哋都要轉酒店，所以係會擺埋啲行李上車嘅，咁樣就會有啲逼啦。仲有一點嘅就係佢嘅行程好多時好早就結束，有2日都係未夠4點就自由活動。第1日去到桂林，仲要全日都係自由活動嘅。如果人數多嘅話，可以喺小紅書揾啲獨立包團，咁樣就應該冇咁伏啦。如果有試過包團嘅朋友仔，歡迎喺下邊留言同我哋分享下。好似我哋咁得2個人，都係建議報返大寒假期呢啲香港嘅旅行團啦。首先，佢一定有導遊先啦，有人介紹下景點真係幾重要噶。其次，旅遊巴就係一定係坐得舒服嗰啲噶啦，同埋行程安排上面豐富啲。以往報大寒嘅團呢，除咗夜晚想出去食宵夜之外，其他時間我哋都可以好似鴨仔咁樣跟住導遊嘅安排，其實都幾舒服噶，乜都唔使諗。至於我哋今次用咗幾多錢呢？首先2個人各880蚊嘅團費，加埋來回高鐵票，大概用咗1500蚊，同埋呢幾日自由活動嘅使費，主要都係食同埋交通，加埋大約有1500蚊，2個人總共大約用咗4800蚊，即係人均2400。至於桂林呢個地方值唔值得嚟呢？其實都值得嚟行下噶。話晒桂林山水甲天下啊嘛，不過呢，就唔建議3月至8月嚟啦。一嚟佢係雨季，二嚟佢到咗暑假呢一度會有好多人，所以3至8月呢一段時間都係唔建議大家嚟嘅。網上講嘅煙雨漓江講到好靚咁，實質係好難先會遇到咁靚嘅風景嘅。平時嘅話係日日出門，地下都濕濕立立，啲泥踩到你對鞋污糟邋遢，又潮濕。想睇網上嗰啲拍到咁靚嘅煙雨漓江，好睇天時地利，多數你睇到嘅只係一片朦朧。我哋問咗啲當地人啦，
佢哋呢會建議我哋9月中嚟旅行就最好噶啦，因為過咗雨季，同埋仲會有少少熱，加埋開晒學又冇咩人，9月中呢一個時間就非常之 perfect 啦。不過千祈唔好國慶嗰啲嚟，如果唔係就會好逼噶啦。今期嘅影片係咁多啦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 follow 我哋同埋俾 like 啊！我哋又要返去繼續做社畜啦，下期再見啦！